我以下落嚟講嘅嘢可能會比我以下即係下邊留低嘅文字版會詳細少少啦。不過基本上而家你哋需要知道嘅資訊都係下邊寫出嚟噶啦。咁希望大家咧可以積極咁樣參與我哋線下嘅第一個集體報警嘅行動。咁呢個行動咧，亦都係我之前 live 嗰陣已經提過下噶啦。咁點解會選擇咁快就去進行呢？因為我覺得都唔適合再去拖住大家嗰團火啦。即係嗰團火只會越拖越熄嘅啫。我覺得，所以都希望盡快去等大家有個途徑去即係一齊去集合做一啲行動，咁就相對上可能大家嘅動力都會高啲咁樣，所以就選擇喺即將喺呢一個禮拜去進行啦。係啦，咁證據方面嘅話咧，咁我都明白有啲苦主咧，你哋係冇及時，因為香港政府嗰陣封咗呢個 app， 咁就搞到某部分人啦冇及時去 cap 低自己嘅資產同埋一啲用戶嘅信息啦。咁可能就導致你會覺得會唔會冇咗呢個證據呢？咁其實仲有好多其他途徑嘅，咁包括之前你去申請 JPEX 戶口嘅時候呢，咁一定呢，佢係會通過某一種方式啦，無論係短信或者係電郵啊。你話金額嗰啲其實大家講個大概就得㗎啦。暫時即係如果到頭來佢哋需要更加多資料嘅，你先去抄翻嚟嘅。攞啲銀行記錄或者你 OTC 嘅一啲嘅交易記錄等等咁樣咯。咁你可以盡量去準備多啲資料先。咁到時如果警方嗰邊問你嘅，咁你都可以提供到嘛。咁就唔會話踢晒腳咁樣啦。所以辦法仲未困難到，你都唔使話好驚。我冇戶口，我唔知 exactly 個戶口幾多錢喎，咁點算咧？都唔緊要嘅。咁只不過只要你係 JPEX 用戶，我覺得你都係有呢個權利去報警咯。所以同埋講到報警呢樣嘢，可能有啲人會有少少怯懦啦。去到呢個位，我覺得大家唔使驚咯。首先報警係一個好正常嘅行為，當然唔係家常便飯啦。不過對於我哋 JPEX 苦主嚟講係即係正常不過嘅事件，因為我哋遭受到一啲嘅事情係咪咁一啲嘅詐騙事件，咁我哋係一定係有我哋嘅權利去進行報警嘅，所以呢個並唔係一啲咩非法類似非法集會嘅一啲嘅行動咯，所以大家都唔使太過去驚咯。咁如果當日大家都擔心會俾人見到俾屋企人認到咁你可以戴口罩、黑超同埋帽出嚟咯。咁其實好多方法，我覺得即係唔好俾藉口自己唔出嚟咯，因為都2年啦，2年大家都係時候要行動咯，即係唔好齋坐氣，就覺得你哋出啦，我唔出啦咁樣，唔好覺得多你一個唔多，少你一個又唔少咯。咁到時咧你哋投票完之後咧，基於安全理由啦，我會去抽咗你啲名出嚟嘅，咁然後咧我就會逐個去 message 你，再次同你 confirm 你嗰日係咪真係會到啦。咁我當日亦都會咧係會點名啦。我有諗過好唔好咁繁瑣，不過我係即係我唔想出任何岔子嘅，所以我都好想呢件事係即係保障到大家嘅安全咯，同埋利益咯。咁我都想即係當日我都會同大家去確認身份啦，即係確認你係真係我哋苦主聯盟嘅一啲嘅成員。咁亦都咧唔好意思啦，呢度就講到即係若果人數咧好開心地係過於多，或者係即係人數未必係我哋處理到嘅時候咧，咁我亦都會篩選一啲人走嘅。咁未必係我個人嘅意見啦，亦都係好大機會係我係隨機嘅。咁呢個要睇我哋嗰個投票結果先會知道啦。你哋有啲乜嘢想問嘅話咧，咁儘管又係私信我啦。然後係啦，地點嘅話，我哋之後再一次過地點時間咁樣一次過 update 大家，咁就一定唔會用到你哋成日嘅。